太絕啦！雞煲啊食得多啦，今日就大家食翻啲澳門嘅特色筒骨煲。Let's go！佢哋係竹溪集團旗下㗎，間店雖然唔係好大，但係佢哋啲煲係認真平。呢個咁大嘅筒骨煲先158蚊，99蚊就有個雞煲套餐。呢煲嘢有8大嚿筒骨，整啖湯先。哇！超濃嘅胡椒同埋白蘿蔔嘅味道，介乎清同埋濃稠之間嘅呢碗湯，真係冬天嚟就暖飲。你睇睇幾大嚿，真係滿足。筒骨呢部分其實唔係肥油嚟㗎，即係好似膝頭嗰啲半月板咁嘅位置啊，軟軟糯糯嘅。再來一個，再來一個，一邊一個。太絕啦！我真係感覺狗都沒我愛吃骨頭。我懷疑你在侮辱我，但是我沒有證據。其實入面啲骨髓咧有一個食法㗎，就係先倒啲湯入去，之後嗰個吸管一齊頂爛佢，汁水交肉。佢呢個雞煲咧係乾壁嘅做法，食完之後咧再加啲湯入去打邊爐。試下個雞得唔得先？可以，呢隻雞可以。佢嘅雞髀部分係滑嫩緊實彈牙嘅，仲有啲照頭，爽脆嘅雞皮。佢呢個雞煲咧係用咗大量嘅薑葱蒜咁樣去整，唔會太乾，食落咧就有少少似紅炆咁樣，比較和味。食到差唔多，加啲湯落個打煲必備嘅華豐麵。呢個雞煲嘅汁真係超級無敵香。原先睇佢啲煲咁平，我真係冇抱太大期望啊。但係事實證明，竹溪果然係名不虛傳。特別係呢個筒骨煲啊，佢個胡椒湯喺冬天飲絕對超正。飲完酒或者得閒過嚟食個宵夜，絕對超級正斗。